小米傾偈嗱，今日講咩咧？由於我哋咧成日都講啲飲食節目，即係嗰啲飲食嘅問題啊，即係啲餐廳唔肯得啊，唔掂咧，就成為咗好多朋友，即係我身邊啲朋友啊。嗱，我唔係好受歡迎，唔好誤會，就成為我好多朋友嘅東張西望，會嚟吐槽下，即係嚟講下啲乜嘢嘅。咁啊，最新有一單咧，佢一定要我出頭。咁呢單嘢就係話説，就係星期三啊，星期三係星期三，咁就係我一個老友阿叔嚟嘅，咁去咗大快活食早餐，咁佢咧就係嗰啲即係嗰啲叫做乜嘢？嗰啲係即係慳錢嗰啲人啊，所以佢裝咗個 Apps。嗱，我都有裝佢哋 Apps，即係個版面就咁樣啊嚇。咁咧佢咧就食咗一個叫做當日咧佢話個 Apps 裏邊咧有一種咧叫做脆邊煎雙蛋系列減3蚊啊，減3蚊。咁佢去咗幫襯，咁去咗幫襯之後咧，上到去咧，咁咪俾個 Apps，咁俾人買飛咪減3蚊咯。點知咧嗰個收銀就話冇呢樣嘢嘅，即係佢話冇呢樣嘢。咁點解冇呢樣嘢咧？咁佢話冇啊，屌你老母，俾個 Apps 睇，個先生真係冇咧。咁佢話唔通屌你個 Apps 假嘅咩？咁啊唔通話嘅，唔通有黑客？屌你專登做個，咁好啦，唔緊要。咁咧就即係刺激唔肯得啦。哦，原來後尾嗰個嗰個伙計叫咗經理出嚟嘅了解嘅情況就係原來咧佢呢個所謂脆邊煎雙蛋系列咧，裏邊嗰張相咧有塊魚柳喺度嘅。原來咧你係魚柳煎脆雙蛋、脆邊煎雙蛋先有3蚊減。咁我朋友又唔食魚嘅，唔中意食即係唔食煎炸，即係點講啊？唔中意食炸魚柳啦嚇，因為而家啲炸魚柳好撚炸啊嘛，咁咪唔食。咁啊，佢話：喂，大佬睇撚咗你 Apps 先上嚟啊！咁點樣啊？嗱，途中咧，我朋友有個 point 咧，嗱雖然係3蚊，嗱可能你話好撚無聊，但我其實覺得啱喎。因為老實講，如果下下都俾呢啲咁嘅快餐店胡混過關咧，係冇進步。因為當中咧，佢寫咗個字咧，我覺得係好撚有道理。佢係脆邊煎雙蛋系列減3蚊。咩叫系列咧？我 AI 查過系列應該即係唔止係一樣嘢，系列啊嘛。系列唔會係單一嘅，系列應該係即係等於無三不成幾嘅意思。系列應該超過3，我認為系列應該超過3或以上嘅倍數，即係你可能係脆邊雙蛋雞扒拼脆邊雙蛋，牛扒拼脆邊雙蛋，魚柳拼脆邊雙蛋，火腿拼脆邊雙蛋，香腸仔拼脆邊，如此類推，五六樣嘢，咁為之系列，而唔係單一呢個所謂脆皮，即係呢個炸魚柳。佢話總之，首尾解釋下，唔係俾人，即係佢嗰個收銀就同埋經理話：我而家嗰張相咪有塊魚柳喺度咯。咁但係後尾我老友掟俾我睇咧，就係話：喂，大佬，喂，冇嗰度冇寫炸魚柳喎。咁佢話又要憑原來。即係一間咁撚大嘅機構係要憑張相嚟屌你意圖，即係點講啊？看圖識字喎，咁我就覺得佢條氣唔撚強，咁問我點樣樣？咁我咪問咯，我話幫你打去大快活度炸鳩型佢咯，即係打俾大快活炸型啊！即係我話，即係你咁撚大個機構3蚊，其實個經理出嚟免咗張單咪得，原來冇資格嘅喎。因為啲經理講真好淡漠，繼上一次之後，我覺得呢啲經理不如屌唔好做經理，直情唔好，即係呢間鋪頭唔需要有經理呢啲快餐店，因為佢都話唔揾到事嘅，你免3蚊啫嘛，你嗰個上面摘落嚟，喂，你屌撚翻轉頭，你個 Apps 有問題啊，阿哥，你諗個 Apps 嗰條撚因為嗰個撚樣要炒得咗，咩叫做煎脆雙蛋系列？佢唔係寫魚柳油咋，如果係炸魚柳兼脆邊雙蛋系列減3蚊咧，就啱撚晒數，但係冇啊嘛，咁你跟住經理原來免唔到單，我係冇辦法，你俾個曲我哋咁啦，而係冇能力嘅。
咁即是所謂快餐店點解而家啲服唔係即係快餐店其實咁應該都冇服務態度㗎啦，係咪先？即係你見以前大家樂最興㗎啦，啲人已經做谷鳩嘅飛碟都有㗎嘛，嗱唔係淨係得華富村有飛碟啊，大佬，大家樂都有㗎嘛，即係佢哋做猛啊嘛，有時單多，屌你人做撚到閪咁，廚房未必協調到，同埋近年都話即係要睇嗰個睇電腦出單咧係慢撚咗好撚多，呢個係事實嗱，咁好啦，跟住即係佢禮拜3晚通知我阿叔唔得閒。一係跑馬，咁啊禮拜4日開始幫佢打一個電話，個電話係睇下先啦，我打咗幾次啊，應該係28567217，呢個就係大快活，佢問咗個經理攞咗個電話叫28567217嘅投訴電話，咁啊小米幫佢打，一路打咗5次冇人聽，去咗呢個電話錄音。咁喂，咁老實講，如果屌你老母，即係冇嗱，可能佢會屌鳩你，你唔寫電郵。喂，咁大佬啊，好撚多阿叔唔識電郵噶嘛，我屌你老味。咁我幫佢打28567217，我幫佢打。嗱，我唔知有冇錯，唔係佢冇電話啱嘅喎，係寫住大快活乜柒嘅喎。咁你俾呢個電話特別，喂，你做戲都揾條撚嘢聽下電話，你耍鳩我都，即係就算你好似九巴嗰啲成日啲，你左搞右搞，終於九巴有條女都會幫你聽個電話嚇。雖然嗰條女一直幫你唔肯懂嘅實話，冇辦法，唔關事。啊，屌你老母，成日鳩你呢個道路擠塞，其實屌你老味閪，其實就冇呢啲嘢嘅，成日啲鬼車唔肯見咗架。啊，跟住又炸家，又話嗰個車長病撚咗，咁車撚咗病撚咗，屌你老母！即係我成日講啊，個車長病撚咗，嗰啲乘客就要一齊受罪嘅喎，冇緊急啲機制㗎嘛，好啦，咁啊，我打咗5-6次電話，次次都留言。咁你屌你咁，你要俾人，你要揾個有啲誠意嘅。可能你話喂，屌小米你雞錄音啦，佢咁屌聽人話，喂咁你屌你咁，你個機構咁撚大間大快活，你請如果不停都有人打電話上去投訴你間機構嘅，咁你間機構都要執笠啦，啱啱先？如果你不停我話喂小米唔係唔想聽你電話，我哋實在咧太勁啦！屌你啊，咪日日接成幾千個，哇唔係都唔係幾千個，我有300-500個呢啲所謂嘅所謂嘅電話，都係來自呢啲所謂嘅投訴啊！我哋應接不暇嗱。如果佢咁講咧，我咁唔同喎。咁我鋸喎，但係而家唔係啊嘛。我嗱當然呢個冇數字，但係我覺得喂，屌打親都冇人聽嘅，咁你屌你咁你點樣解決件事？啲人咪大快活咪越嚟越憎鳩你咯。即係其實3蚊啫嘛，3蚊。如果你人哋攞得出證據，你應該免鳩佢噶嘛，免佢3蚊，其實好撚普通啫係嘛。但係你要經理出嚟都話唔揾到事咁啊，即係屌你執笠啦當嘢係嘛。咁經理識嚟做乜啫？以後唔好有經理。最勁嗰都係高級侍應，咪高級傳菜又唔係傳菜喎，屌你自己攞餐喎。即係總之係高級員、高級人員就算啦，唔好有呢啲所謂嗰啲叫做經理應該話緊到事噶嘛 ，manager 嚟噶嘛，點英文我咪照係咪啊？唔係咩成長嘛 ，manager。咁我覺得佢其實咁阿叔問我，而家最緊語就阿叔話小米，屌你做唔到嘢我，喂，即係我而家有啲語先，我做唔到嘢，真係做唔到嘢。我同佢同啲阿叔講，我話即係不過你個老友嚟㗎嚇，咁我話喂，屌你老味閪！我打電話打唔撚到喎而家嚇，佢唔知信唔信㗎嘛大佬，咁真係打5-6次都冇人聽，咁點解？咁我唔知大家有冇橋教我啊？唔知可能有啲高手，喂我成日投訴大家樂大快活嘅喎，有橋喎，咁你有教我唔想寫電郵啊大佬，屌你老味係嘛？即係我覺得你哋一間嘢你出個嗰日，因為好多人都每日會睇佢哋個 Apps 會有冇嘢減㗎嘛。照我所知係咁樣樣，每日都有人即係一係有人幫襯啊！有時有啲我都話支持啲人要我大快活，有啲人好想鍾情大快活個早餐，會邀請阿小米去食嘅
如果小米嗰日翻晏咧，或者嗰日有時間咧，我嗰啲朋友我都吹下水，因為嗰日多數會傾下馬仔嘅。咁呢啲係小米最中意傾嘅嘢嚟噶嘛，係咪？你叫我傾特朗普啲，我冇興趣噶嘛。你話如果你傾下馬仔傾下琴晚阿仙奴對韋斯咸嗰場波點，我又好有興趣嘅喎，我實同你吹喎。咁其實大家志在吹水啫，但係最後個結果係來自咁令人哋感覺係咁唔舒服、咁唔開心。咁你大快活個名都錯撚晒啦，係嘛？咁你食撚到人哋屌你，即係而家變咗屌你係大快活噶咯喎！即係我講真呢個唔係我唔係屈你，你諗即係你當日即係電腦部嘅同事係咪同埋呢個所謂每日會落 order 話究竟聽日有咩着數嘅嗰個部門嗰個銜接係冇錯到咧？咁你話咩撚嘢煎脆雙蛋系列係減3蚊，咁裏邊係冇魚柳呢個字嘅，冇魚柳呢個字，但係你有張相係魚柳，咁你個魚柳當咗呢個魚柳係，咁啊叫人哋看圖識字會唔會咁價鳩硬嚟咧？係嘛？咁啊最後即係都冇問題啦。當你真係孤鳩寒啦，大快活一向都孤鳩寒啲，真係講真，大快活一向其實出手仲閪過大家樂嘅，呢個我都知嘅，所以大快活成日都做唔起有原因，真係有做唔起有原因，我咪講大話，係嘛？咁即係但係你去到尾，喂人哋整個投訴電話，你揾條撚樣假聽啫，假聽都冇，咁呢個屌你有冇呢個2856721啦，即冇人跟進嘅，冇人打唔撚到啊，咁點啊？即係博就係嗰啲等於個政府個高官一樣嘅，宏福苑嗰條友，喂佢俾嗰條聲帶，我解構唔到咪唔撚聽咯，咁撚樣咁都得嘅咩？咁你一係又你一日，真係老實講，而家我只有深信你，我唔關嗰個聽電話嗰陣時，因為你一日可能接咗過百單嘅留言投訴，咁你真係應接翻，可能你大快活只會請1至2個人，可能仲係新移民咁喺度聽打，可能個電話唔知會唔會駁進深圳噶嘛，有啲會噶嘛。個電話其實喺大陸嘅，咁因此佢哋要聽啲電話投訴，佢哋應接不暇之下，咪冇得搞。我而家傾向呢個啊，咁不過而家我未解決，因為我識個老友阿叔，佢覺得我屌佢係我最緊慘就而家好似 hea 佢，所以我唔出片唔撚得。我而家我都有到，因為打3日都未打得通個電話，唔係打得通啊冇人聽。咁我而家諗緊係唔係要出個電郵嚟轟鳩炸佢老母臭閪咧？但係如果用電郵咧就冇得宣泄嘅情緒啊嘛，唔通第一句就你老母唔能夠咁撚樣啊嘛，係嘛？佢覺得我玩嘢，但係如果你用即係呢個即係玩法係好撚即係肉撚酸，即係認為，所以你唔好問點解大家樂大快活呢類型嘅茶，即係呢類型嘅傳統嘅快餐店式微，即係點解咁少人幫襯？第一自己捧餐係嘛？已經除非你係老嘢啫，如果你一般你自己要捧餐噶嘛，係嘛？即係就要霸個位，又要去捧餐，其實都幾撚麻煩。第二個問題，你俾少恩小惠嘅嘢，你都要去到尾要縮嘅，咁你搞柒咩？嗱呢個樣我真係講真好好笑，而家我未解決㗎呢件事，咁係咪我繼續打電話落去啊？你哋贊成我繼續打電話落去啊？定係屌你寫個電郵？不過寫電郵屌你好撚煩㗎嘛，係嘛？屌你老屎，真係又唔知又要查翻個電郵 number，或者大家有冇啲老友？集思講，你曾經投訴過大快活嘅，你亦可以教下小米點做，因為我要解決呢件事。如果解決唔到呢件事咧，我又要輸餐下午茶啊嘛，大佬啊！即係我唔係話啲咩，即係我覺得幾蚊，雖然係3蚊，但我呢件事咧，平時咧一般咧，我嫌煩咧，嗰3蚊我自己揞咗出嚟俾咗個阿叔噶啦，不如我貼俾你，你唔好撚煩我嗱。但係今次唔得，我覺得。係大快活做錯，但大快活佢肯定醒唔撚現在，第日已經改撚咗㗎啦，又變咗變咗咩啊？我睇睇先啦嚇。呢個阿活脆邊煎雙蛋拼煙肉茄汁豆系列減3蚊，但係佢裏邊又有塊魚柳喺度嘅喎。咁究竟到時去到現場係咪又要減魚柳我就唔知喎。如果係我真係可能呢2日都去試下，屌你老母攞住呢個嘢睇下真定假事，或者大家啲老友會唔會有呢個 Apps 幫我試下？佢有塊魚柳，但係你唔要魚柳嘅，有冇3蚊減？有冇啲咧？如果有啊，同我小米分享，好嘛？即係我覺得都好撚趣致呢啲事真係，所以咧，大家如果食嘢有啲不快嘅、唔開心嘅，我哋有個電話㗎嘛，你就隨時打嚟俾我，
隨時打嚟俾我啊！即係我哋有個熱線電話係嘛？即係你每一次睇我哋我哋條熱線睇先，我睇條熱線乜嘢先？我哋有條熱線噶嘛，係嘛？我哋每次都即係我哋我每次有條熱線噶嘛，係嘛？睇下啊，我睇下先，我每次有條熱線噶嘛，咁我哋即係你哋打嚟俾我，如果你哋有乜嘢不快嘅，我有留言噶嘛嗰度，係嘛？睇下先，我點樣係啦，63915655啊，63915655，你可以留言講下你不快事，不過大家唔好吹水，最好就即係飲食業都寒冬，我哋只不過負責鞭策佢啫啊！如果你睇到有咩問題咧，就可以打嗰個熱線 WhatsApp 俾我，咁我再去聯絡你究竟發生咩事，好嘛？咁我哋要做一個即係監察呢個飲食界嘅東張西望，好嘛？從呢間大快活開始，好嘛？好啦，今集小米傾偈講到呢度，咁嚟緊咧繼續同阿小米傾偈。馬年到咗啦，小米樂園依然會製作好多好嘅節目，同大家邁步向前。喺窩打老道，嗱呢個窩打老道砵蘭街，旺角砵蘭街裏邊有一間茶餐廳，好噏得嘅，佢成日喺度打緊我，真係喎，我撞過去喎，好多次喎。咁有一次咧，佢坐喺門口，唔知係咪食煙定咩㗎？我好大膽問佢，我話小龍哥，係你影迷，介唔介意想同你影返張相？即係其實，但係攻擊嘅嘢其實好無聊，就話啲貼士唔得。其實係冇必要嘅。咁當然自己係廣茂鄉咧，嗰啲就唔好。咩嘅廣茂鄉咧？知唔知？唔知啊。嗱，澳門有檔花生，就喺嗰個快艇頭街，我哋講鹹魚街南屏雅聚嗰度啊。嗰檔花生咧，以前有當時佢唔識政治啊嘛，佢唔了解啊嘛，即係唔同啊嘛。不過你唔好講呢筆啊，即係唔好講，即係唔好拗呢啲。係我哋係講即係集中講翻嗰度咧，就係第一呢個錯啦。係咁樣後邊有，最好笑嗰個德星麻雀館啊，即係收緊德星啊，執下粒啊，嗰個頭牌話佢話飛仔都冇理由㗎，千幾隻馬唔係嗰年冇千幾隻馬，800幾隻馬搞得掂嗰陣時香港啊冇千幾隻㗎，132隻馬雀搞唔掂啊，買唔掂，144嗰件事，咁我買唔到波飛㗎，其實我撳唔到㗎，係人哋幫手先至可以褪一張飛俾我㗎啫。咁你有朵㗎，但係咁個問題係我睇得5萬飛先。佢居然係揾人睇風水炒期指嘅，風水教佢點買升就佢買升。好多謝讀者啦，即係其實佢哋又冇乜價型咯，係咪啊？即係當然你啲嘢，喂大佬，你啲嘢大佬，而家啲封面邊度話得咁？其實你唔係你幾多人有咁高水？係永遠無止境嘅呢個要求，就算我呢個時候所謂嘅好喺嗰個年代好好，但係其實我喺嗰刻睇翻都有好多瑕疵。任何你做完都有瑕疵嘅，只不過係唔會有有啲有。唔係即係你天國與地獄嗰啲都好緊湊㗎，其實好緊湊。呢個人真交叉點啊？野良犬嗰啲好好睇㗎。野良犬好睇，你都抄呢條啦。原來野良犬好多人都抄呢條。野良犬好正喎。係，嗰隻飛馬座冇跡㗎，你可以攻擊㗎。連馬師係徐雨石，真係都係。我中意一隻第4場，我中意賀賢嗰隻進澳星，我中意都已經個熱門嚟嘅。我中意6場6開心老闆。我今個禮拜介紹一隻呂健威嘅，我話中意4場4號合夥飛馳。嗱呢隻馬今季冇跡㗎。對小米樂園最大嘅支持就係分享、點讚、留言、訂閱。撳埋個鐘仔，咪知道幾時有片出咯。當然，如果經濟環境許可的話，課金俾我哋小米樂園，可以令我哋小米樂園可以茁壯成長。大家要記住，小米樂園係大家嘅樂園。祝大家馬年身體健康。